细细粒、毛茸茸，再加埋呢个笑笑口嘅表情，呢只红啤啤咁样嘅狗仔就系今次嘅主角松鼠狗啦。我是 Sarah， 我是 Nelson 羅先生，他們是奶茶珍珠，他們是兩父女來的，那我們、年頭的時候一月到就領養了他們回來咯。珍珠就很癡人的，你坐在那裡抱你膝頭哥啊，喜歡、聞你腳啊，還有喜歡呢舐你的手指的。奶茶就是小霸王，現在變了家的，是代替了我的仔的，有點惡的，他啤住你、有點惡的。松鼠狗又叫做博美犬，源自于德国。早在18世纪已经开始有关于松鼠狗的记载，但直至到1888年英国维多利亚女王爱上了一只松鼠狗仔，才令到这种狗真正人气急升，大受欢迎。松鼠狗本来这个 breed 就是 from、我们叫做 German Spitz 的。其实如果 你上 Google 看 German Spitz， 它的 image 就很相似跟松鼠狗一样的，但是就大只一点。咁就之後慢慢溝起咗，就變咗一個細只嘅 Pomeranian 咯，松鼠狗變咗，都係屬於我哋叫做玩具狗嘅 toy breed dogs， 因為佢哋細只啦，或者就可以大手袋袋啊，都係行行去啊，得意啲咯。咁就我覺得好適合喺香港呢啲細單位咁樣，少少個狐狸咁樣嘅，鼻尖尖，口口長長咁樣，同埋啲毛爆炸性。吃嘢佢就會控埋佢啊，或者抱喺下面，將每嘢跌落嚟啊，咁樣啦。佢有啲絕技嘅，咁當我個仔咧，行開攞嘢啊，一去廁所咧，都唔夠三秒咧，佢就已經擒上張凳，就爬上張台，就食佢嗰份早餐啊、零食啊咁樣，好快啊，佢好聰明啊，佢唔會揀，我未見過有零食佢哋唔食。係啊，真係冇啊。係咪啊？係啦，係啦，舐你啊！好多人都会对松鼠狗有一个印象，就是他们真的很喜欢吠。有人回来，哥哥回来，他懂不懂他都吠？我觉得他其实想跟我们沟通多一点，他就会特别吠多一点。有时候我离开了家，他又在吠，或者他有些事 要做，不开心都在吠。他们的吠的声音就特别尖音，就可能有一点比较吵一点。他們真的熱情到不得了，一回到來就撲去你那裡說要歪你上來抱的位置啊，這樣好像 anytime 你在這裡你都想黏住你這樣。我覺得令到家很warm了啊，整件事即是、因為他們好像家都開心回有一些生氣咯，可以叫做有時候晏晝公公在家都是看電視啊，悶一點的，但是呢奶茶來了，公公坐在沙發的時候呢，奶茶就會走過來控住他啊，咁啊，公公又去幫佢按摩啊，奶茶又覺得好冧啊。咁其實佢哋之間相處得非常之好。對於老人家嚟講，佢都會個心情都會輕鬆啲、緩和啲。松鼠狗算係容易飼養嘅品種，活動量唔係特別大，唔需要花太多時間去同佢哋放電。不過因為佢哋有兩層毛髮，美容方面就唔可以懶。咁我哋又要慢慢逐層逐層同佢拎起梳咁樣梳翻順咁樣。扮靚靚咁樣咯，咁每次去完剪毛翻嚟都真係好靚，好似換咗第二隻狗咁。都多病嘅，但係全部都係可以去 manage 咯。咁就睇下你隻狗有幾唔好彩啦。佢哋特別多見咧就係皮膚病啦，咁跟住關節
病啦，好似菠萝蓋啊、移位啊，其他嘅病就气管收窄啦 ，tracheal collapse 系常见嘅。咁呢个就系个气管忽然间窄咗一忽，咁佢就会见到佢成日喺度咳嘅，一兴奋啊或者紧张啊，咁就会成日不停咁样咳咳咳咁样谂嘅。肥都系会影响特别多少少嘅，就永远如果你见到一个肥嘅虫鼠蚁咧，第一件事就慢慢减咗佢先。咁跟住牙周病就另外一個好好常見嘅，我哋細狗咧就唔知點解好唔中意用啲牙咬住啲嘢嘅，好多時候佢哋過咗可能五至七歲嚟到啲牙就好臭啦，好多牙石喺度啦，咁已經要磨牙噶啦，所以作為主人你係要成日幫佢刷牙嘅。其實如果你早啲去一路幫佢刷住佢，日日刷咧，咁就會 keep 住啲牙乾淨。可能我啱啱嚟一坐嚟翻嚟就有帶佢哋做 body check 啦，咁醫生就話見到佢可能應該係呢啲位置都比較難生翻噶啦，個身嗰啲奶茶嗰啲毛其實咧就而家長翻好多嘅，咁初頭啱啱湊佢翻嚟嗰陣時咧，其實後半身咧就剷曬嘅咁樣。甩毛係一個荷爾蒙 imbalance 嘅問題，咁如果係 alopecia X 咁就係性荷爾蒙足夠嘅，咁佢就會好似後半橛就忽然間冇曬毛嘅，下邊個皮膚就黑色嘅，咁呢個就其實冇得醫嘅。咁如果係甲狀腺就係甲狀腺過低，咁都係會令到甩毛嘅。兩個病徵都非常之相似，松鼠狗特別常見嘅，但係咩狗都可以有呢個問題嘅。有陣時佢哋就發覺剷完如果好貼咧，就忽然間嗰一忽咧就唔生翻嘅。咁 so far 我哋都唔知道點解唔剷翻，你可以做曬咁多測試都發覺冇嘢，咁所以而家好多松鼠狗嘅主人就唔會剷到咁短啦，因為松鼠狗啲毛好靚啊，咁唔想幫佢剃曬咁樣。我細個就小學嗰陣時有養過狗嘅，係啦，咁嗰陣時就養松鼠狗嘅，都係情意結嚟嘅。喺年頭嘅時候，我上 Facebook 又喺度碌嗰啲領養機構嗰啲啦，跟住。看到有一個人就 share 咗個 post 出嚟，就 share 咗佢哋張相，就話要急住俾人領養喎，咁樣可以去住公屋嘅，因為成日廢啊，佢哋三隻嘢係啊，咁就終於俾人投訴啦，咁就好似房署就下令佢哋要七日內就要搬走佢哋啊，咁樣。咁其實初頭佢就係喺個 Facebook 度就問我隻領養奶茶嘅，係啦一隻。跟住後屘再傾傾下，佢問我可唔可以領養埋阿女啊咁樣，因為阿女佢哋由細到大都一起生活，唔想佢哋分開咁樣。咁跟住我都即係有啲 hesitate 嘅，因為一次過領養兩隻喎，咁我十幾年冇養過狗啊嘛，十幾廿年咁樣。跟住終於去到望到，見到佢哋真係好得意嘅咁樣，跟住一起領養啦。即係好好彩啦，咁講佢哋兩個都又好乖啦，咁梳花都冇咩身體大問題，咁我都冇介意啊奶茶後邊個身體嗰啲毛係冇珍珠咁靚嘅，其實都好，佢真係好得意嘅。其實你睇佢個頭已經係成個波咁樣，咁後面個身其實都啲毛長翻都靚咗好多啊！俾啲心機打你就 OK， 俾啲心機打你啦，係啊。总括来讲，松鼠狗亲人可爱，细细粒，非常之啱在香港饲养。不过记得要小心，唔好俾佢太肥，同埋好好打理佢嘅毛毛，佢就会是一个人见人爱嘅家庭成员啦。